式嘅兩房，而且預供講緊只需要千幾蚊就可以上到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yo， 今日咧就嚟到我哋中山南區同大家介紹翻一個樓盤啦，就係我哋嘅中澳星匯啦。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我哋中山南區啦，呢個位置咧係我哋中山東區同埋石岐嘅一個交匯處嚟嘅，所以佢嘅交通係四通八達嘅。喺我哋正前方呢度咧就有我哋嘅天虹廣場啦。呢間廣場嘅話係我哋中山南區最受歡迎嘅一個大型 super mall 嚟嘅。喺呢邊你食飯睇戲或者購物冚唪唥都可以滿足晒你嘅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你可以見到我周邊嘅呢啲大商咧，就全部都係開晒店嘅。你平時想買下嘢啊，想食下早餐啊、飲茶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而家講緊36萬總價就可以買到，預供嘅話千幾蚊就得。而且如果你係投資嘅話，呢度租出去嘅租金可以去到1800蚊咁多，完全可以做到以租代供啦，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而且佢個戶型嘅實用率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一路行過去，同大家去介紹翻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條路咧下邊咧就係佢樓下嘅一個街鋪啦，大家都可以見得到，全部都係開晒業嘅。呢邊咧前邊你可以睇到裏邊都有食街，好似麻辣燙啊嗰啲，如果中意食嘅一啲小食咧，裏邊都可以喺樓下食得到噶啦，就唔使周圍走嘅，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去到前邊呢度咧，就係佢星匯嘅一個銷售中心啦。隔離咧就係佢嘅一個停車場啦，都係做到一個人車分流啦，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管理嚟嘅。我哋而家咧就係佢電梯口呢個位置啦。啱先有同大家講到呢度放租嘅租金咧係可以去到1800蚊嘅。咁如果街坊們唔想咁麻煩，想酒店託管咧，呢度都可以做到嘅。而且呢個小區嘅酒店託管咧有4間嘅，我身後呢一間咧係其中一間嘅。咁佢可以入租啦、預租啦或者長租都可以嘅。咁佢個租金可以去到1500蚊打上。其實如果你哋真係想投資買呢度嘅話，Kyo 建議咧就最好係自己放租。自己放租嘅租金啦，會更加之高啲，可以去到1800蚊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上翻個電梯，去到佢嘅示範單位，帶大家去睇一睇先。佢嘅電梯做到都係唔錯嘅，用嘅牌子咧都係我哋一個港一嘅牌子嚟嘅。佢嘅速度、安全方面都幾好下嘅。咁出到嚟啦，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大廳位置，大家都可以見得到，成高嘅話都係唔錯，而且佢嘅一個採光各方面都係唔錯嘅。咁行呢邊咧，帶大家去睇佢個樣板間。咁佢嘅一個過道咧，都類似於一個酒店式嘅一個環境俾到你嘅，包括佢嘅過道咧，都會一樣做翻個通風窗俾到你啦。咁佢個採光包括通風效果都會更加之好啲嘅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其中嘅一間樣板間啦。呢個樣板間嘅佢嘅一個面積係137方嘅，總面積係2層啊嘛，2層嘅一個面積加起身就137方嘅。咁入到嚟嘅話，一樣係電子密碼鎖嘅實務門做好晒啦。右邊一樣會預留翻佢嘅一個鞋櫃嘅位置，到時你都可以做翻嘅。咁呢一套嘅話，一樣到時你買嘅話都係精裝交付，全部做好晒，而且即買即日住嘅。左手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工位啦，工位嘅話都係一樣全部做好晒俾你嘅。都可以睇到，其實位置咧都完全夠晒用啦。咁出到嚟就係佢嘅大廳。其實呢一套嘅佢嘅一個成高啊，係去到5.4米嘅成高。你可以見到我1.75米嘅一個身高，咁佢個樓頂都唔會覺得好壓抑嘅。咁左手邊呢度咧就會做埋佢個餐台位啦，坐5到6個人完全夠用。對住咧呢邊就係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位置啦。咁就一樣係唔可以明火嘅，呢個同大家講一講。公寓咧佢係唔可以明火嘅。佢嘅抽油煙機咧做好晒俾你嘅，到時買翻個電磁爐咧就可以用到啦。佢嘅呢啲櫃啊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上下櫃都有。咁佢係2層啦，佢嘅一個樓梯咧都係做好晒俾到你嘅。去到佢嘅廳咧就係3.5米嘅一個開間，你可以見到擺翻張梳化，前邊個過道完全夠晒闊出嘅。正對住咧就係佢個陽台啦，哇！陽台真係夠晒光猛嘅，前邊完全就係冇遮擋噶啦。2樓嘅話就係2間房嘅，而且每一間房嘅空間咧都唔會話細嘅，係左右分開各一間嘅。可以見到啦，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過道啦。呢邊呢間房嘅話，你可以做成佢嘅主人房，可以入嚟睇一睇嘅。呢間房嘅話，呢張床3邊落床都冇問題啦，而且帶埋個飄窗嘅位置俾你，一樣有埋佢嘅通風窗喺度嘅。包括你平時開窗啊，佢呢一個通風效果啊，
都係做得係好好嘅。咁另外一間房嘅話都係唔錯嘅，空間都非常之大啦。而且呢一間房嘅話仲送咗一個走廊位俾到你嘅喎。呢個位置嘅面積咧係冇計算到總面積裏邊嘅，完全送俾你去使用啦。呢個位置其實如果屋企有細路仔啊，你可以喺度整一個娛樂嘅天地啊，細路仔喺度玩真係玩得好開心。而且雖然呢度係前邊會比較矮少少，但係你入到嚟裏邊咧，佢個成高咧一啲都唔會覺得壓抑嘅。其實多功能咯，你攞嚟放衫又好，屋企有細路仔攞嚟做一個細路仔玩嘅地方都係非常之夠用啦嚇。而家呢度在售嘅一個價錢咧，其實佢個戶型方面都係呢個格局嘅，有啲面積咧就會細少少，呢套係比較大啲嘅，呢套嘅總價咧係去到55萬左右啦。咁如果去到最低嘅價錢嘅話，佢呢度36萬總價都可以上到車，咁相當於你嘅月供嘅話都係2000零蚊就搞掂㗎啦。如果你係揀最平嗰套36萬幾就可以總價買到嘅嗰一套咧，咁你嘅一個月嘅月供1000零蚊。如果你係諗住投資嘅話，呢一套嘅租金就已經可以圍到你嘅一個月供啦，係咪好抵呢？所以呢度唔理你係投資或者係自住咧，佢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而且而家開發商咧都做埋活動，送埋4年嘅一個物業管理費俾到你。不單止送管理費，如果揾到 Kio 成功置業嘅話，我仲可以送埋價值3萬蚊嘅一個家電大禮包俾到你嘅。如果呢條影片對你有幫助，都可以關注翻 Kio 嘅頻道，俾翻個 like，或者 share 翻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